大家好，星期二得到今日系二零二四年八月四号星期日啦。嗱喺湖南嘅天桥咧挂咗呢个类似四通桥标语嘅横额，咁啊呢个诶真身咧已经曝咗光，佢系新化县一个廿二岁嘅大学生，咁啊叫做咧方艺荣。估计咧佢条片拍出嚟嘅时候咧系佢做即系部署紧嘅时候。 咁佢自己喺網上咧就發布咗佢咧，誒成個經過。好啦，當然啦，人咧應該係俾公安拉咗噶啦。但係咧，佢嘅片就喺大陸封存。咁當然啲人要通過翻牆先可以睇到啦，係咪？而海外亦都係一樣係封存呢條片。嗱好啦，佢咧亦都係受咗呢個咧係四通橋二事彭再州嘅啟發。嗱佢話啦，佢係一個咧。 嚟自中國湖南嘅大學生，佢亦都係一個異議人士嚟嘅，佢咧遭到来自中國公安部嘅政治迫害，每日面臨來自政府人員嘅監視、恐嚇、騷擾。曾經喺白紙革命結束嘅時候，出於對中共獨裁暴政嘅不滿，而參與貼海報嘅活動，而且每次喺網上發言反對呢個習維尼獨裁專政嘅封建統治，最終。 俾中共嘅黑警釣魚群啊，叫做白紙舉陣呢，啊，係拆反咗啊，咁啊最終咧係暴露咗。由舊年七月起，佢就一直受到呢個九政府嘅打壓同埋迫害。咁啊，跟住佢就寫咗個共產黨下台，習近平下台啦嚇。佢始終係一個温和嘅左翼。自從二二年十一月廿四號新疆烏魯木齊大火之後。 佢對於中共一黨暴政嘅最後一絲幻滅都破咗啦，破滅咗啦！出於希望同胞百姓過上更加好嘅生活同埋願望啊，以及純粹嘅好奇心，喺感情嘅衝動之下，佢貼咗三張反習反共嘅海報。喺呢個之後，佢一直投身於研究中國民主轉型，以及網上發表反對言論，咁啊，以此推動中國社會嘅民主進步。 其实要讲一句，喺大陆搞呢啲嘢呢，系真系揾命搏嘅。佢有冇命出返嚟唔知道，但系肯定会受到好严酷嘅对待。咁好多人会话喂，香港而家冇人理，的确系香港唔够大陆惨。因为呢，大陆真系举块标语呢，就俾人哋拉去坐五年监。当然而家香港都会啦吓。如果我哋仲喺香港嘅呢，我哋都出唔返嚟，保证系肯定系终身监禁。好啦。 咁啊，繼續講翻佢嗰篇文章。佢呢，喺二三年嘅七月中旬，佢就策劃咗反對習維尼嘅獨裁統治，結果被網警發現並持續受到監視，最終受到中共當局嘅軟禁同埋折磨。佢喺軟禁期間，因為回憶起曾經嘅點點滴滴，而嘗試同中共妥協，觀點亦都由反建制派變成咗親建制派。 但系佢系喺高压嘅恐嚇之下，佢嘅觀點又逐漸變翻做反建制派。佢最終意識到同魔鬼係冇任何妥協嘅餘地。希望你哋能夠將我嘅事例公開曝光魔鬼嘅暴行。同時，佢亦都堅信喺佢哋中推翻中共之後，中國老百姓將喺真正嘅民主政府之嘅帶領之下咧，過上平等自由嘅生活。最後附上佢嘅名。 佢嘅名叫做方毅勇，系一个二三年毕业嘅大学生，今年廿二岁，嚟自湖南娄底。佢唔会自杀，而且精神正常。政府亦都向佢家人施压，佢就系喺压抑咗几个月之后，怀住愤怒嘅心情写下呢封告状信。结果佢喺呢个湖南啊呢个新化嘅天桥啊，就挂咗呢啲标语。 咁亦都係咧不斷廣播反共反習近平嘅呢個信息。嗱呢件事呢，當然啦，我哋見到呢，肯定係為佢惋惜嘅，因為呢，又有一個年青人呢，俾中共摧毀咗啦。佢肯定得到嘅呢叫做咧誒報復咧，肯定係好嚴厲嘅，一定係俾人打到飛起啦，係咪？俾人哋用用咗一切方法折磨佢。 嗱，我想话俾大家知咧，喺大陆参与呢种反对政府嘅行为咧，同香港争好远。即使喺香港都好啦，而家咁离谱啦吓，但系都未未去到攞你命。大陆系真系冇命，而且咧你俾人拉咗都唔知道喺边度，好似牛腾宇，佢都冇乜点做，其实都冇乜点反政府啊是是，系咪？净系贴咗呢个当时少少资料出嚟。 結果就俾人哋呢，係，即係當然係折磨啦、瘋狂嘅虐待啦嚇。咁啊坐緊監都唔知要坐幾耐先出到嚟。嗱，香港而家越嚟越似大陸。嗱，所以呢，我哋一路都好，即係好好關心香港啊，仲係留喺香港嘅人，我哋都呼籲佢暫時都係要忍住，唔好即係唔好送頭啦，唔好唔好將自己置於一個叫做萬劫不復嘅險地。 但而家咧，你見到大陸人咧此起彼伏，佢哋咧完完全全啊，有好多已經豁咗出去㗎啦。嗱，佢哋咧對於呢個中共咧，其實唔遠、嗯、已經可以話咧係已經預咗冇命同你哋搏命啊！嗱，當然啦，誒，我覺得佢誒最緊要咧係翻牆。嗱，逢係內地人咧，佢接觸海外咧。 佢一定要透過翻牆先可以接觸到海外，因為如果唔係咧，佢喺內陸省份嗱，你喺廣東啊、福建啊，有機會接觸到外香港人啊，或者台灣人或者海外啦，你就可能會比較開明啲。你喺內陸省份，你真係唔知㗎。最近佢哋咧喺度批評呢個叫做咧 WhatsApp。 即係佢哋作啊作嘢就話呢個哈尼亞點解會俾呢個以色列特工懟冧呢？就是、因為佢透過 WhatsApp 嚟同人聯絡，俾人哋監控到，咁所以呢就死啦。所以呢，叫人哋唔好用 WhatsApp。喺大陸人眼中呢，尤其是呢內陸啲省份呢，佢唔知咩叫 WhatsApp 㗎，大家知唔知啊？因為呢，佢哋上網呢，佢哋佢哋好多人網上唔到呢，佢哋以為係正常啊。佢哋生活喺一個唔正常嘅國家呢，其實喺好多人眼中，佢哋覺得佢哋咁樣先係正常。 佢哋唔知道可以睇到好多嘢嘅，佢哋唔知道互聯網可以睇到呢個世界嘅好多真相。佢哋就係中共製造嘅假象裏面嘅人嚟嘅。所以呢，一旦翻牆嘅人呢，佢哋會睇到好多出邊呢。佢哋即時啊，係刺激到佢哋呢，係想即時革命嘅。你明唔明啊？嗱，好似湖南一樣呢，湖南比較內陸啲嘅，佢就係見到肯定係翻牆睇咗出邊嘅嘢之後呢。 佢知道佢醫生人啊，佢嘅呢個有生之年啊，即係佢廿二歲咧，佢有生之年都原來俾中共呃緊，所有嘢佢都係假嘅，冇一樣嘢真嘅。佢嗰、那個佢當時嗰種刺激咧，係會好好好震驚，大家明唔明嗰種震驚咧？即係啊，原來乜都係假噶，我哋所有，我哋所受嘅教育，所有政府灌輸到我俾俾我哋嘅諗法啊、思維啊，樣樣都係假嘅，冇一樣嘢係真嘅。所以咧，佢有種即時想同共產黨。 搏命嘅心態，嗱呢個呢，年青人一定係一種衝動。我哋初初都有啦，我哋出嚟示威嘅時候係咪都係有一種衝動啦。啊唔得喎，政府咁樣太做太過分啦喎，警察咁樣做太暴力啦喎呢樣又唔啱，嗰樣又唔啱，樣樣你都你都覺得好不滿，所以呢，你會反抗，你會想咧做多啲嘢。嗱呢個就係點解會有激進派呢？係咪後生一定激進㗎啦？係咪後生都老油條咩？唔通係咪好難嘅？通常都有一定嘅啲激情嘅。好啦。 呢班人呢，其实往往呢，其实革命都系激情做出嚟啫嘛。点解会有五四运动？因为共产党就系利用咗学生嘅激情，就去斗呢个北洋政府，系咪？就去呢，就斗到呢个佢哋认为要斗嘅人。实际上有好多系假历史嚟，有好多系虚构嘅，作出嚟嘅屈人嘅。好啦，我哋再睇翻啦。今次呢位年青人，其实佢系反映咗大部分呢大陆觉醒咗嘅人，系。 俾中共呃咗一世啦，佢哋覺得嚇，因因為佢廿二歲嘛，唉、哎，我我我嘅前半生俾你呃晒啦，唔得我要同你搏命，咁亦都可能咧受受個刺激咧，即係受個鐵拳太重啊，頂唔順就爆發出嚟。咁究竟呢呢啲咁嘅事件喺大陸有幾多咧？多到不得了。有套電影叫做《逆拳大作》，唔知大家有冇睇咧？宋康浩，即係韓國嘅影帝啦，宋康浩做嘅。 其實佢係飾演，即係佢係影射緊勞務院啊！嚇，就係一個叫做初初有一個稅務律師賣樓嘅，咁啊揾到大錢，跟住後屘就幫一個後生仔啊俾人哋屈係呢個叫做共產共產主義，誒信共產主義嘅北韓間諜，咁結果咧嗰個僆仔俾人打到飛起係咪打到嘔血，咁佢咧就通過嗰單鬥爭咁就開始加入呢個反抗，即係叫做咧反極權嘅行列啦嚇，做人權鬥士。其實咧。 中國而家嘅情況咧，比起當時咧更加嚴重，因為咧誒全斗焕政府啦，當時嘅韓國韓南韓嘅呢個軍政府啦，背後都仲有美國喺度，佢有啲嘢咧都仲要顧及出邊。而家中共冇晒呢樣嘢啦，即係完全咧，完全係無所顧忌嘅。所以喺中國裏面咧，反抗嘅又或者咧，真係你要有啲乜嘢行動咧，實際上你要付出好大嘅代價。 啊，咁我哋其實有一路有聯開內地嘅呢啲叫做咧反抗人士啦嚇，咁其實咧我哋都有啲交流，特有啲乜嘢方式可以比較安全啲，又令到多啲人可以接觸到呢件事。我哋都覺得咧，我哋嘅持續廣播啦，當然唔係淨係靠我哋，係好多好多唔同嘅誒、呃、叫做咧媒體啊、自媒體啊，不斷嘅廣播，不斷嘅將中共啲衰嘢揭露出嚟咧。我覺得個個都有功勞嘅。 每一個批評中共嘅聲音咧，都有機會傳入去內地邊大陸嘅朋友睇到、聽到，係嘛？等佢接觸到外界，等佢知道中共嗰啲醜事啊！呢啲咧其實係我哋不遺力做咗好多年㗎啦，嚇一路都堅持做落去，我覺得係有機會有成果嘅。只要多啲人聽嗱，當然啦，我哋講廣東話唔係咁容易係傳到落去嘅，普通話反而咧係人哋咧就因為你內地人都係聽都係講普通話，聽普通寫寫簡體字嘛，係咪？ 所以我哋可能有部分咧，為咗要叫做咧煽動顛覆呢個中共政權咧，我哋一定要做多少少深入少少嚇、啊。既然中共通緝我哋咧，就用煽動顛覆國家政權通緝我哋啦，我哋當然要符合翻佢哋嘅內容嘅嘢咧，當然要煽動呢個中共嘅政權啦，要顛覆佢啦，係咪？嗱，呢位疑事咧，估計可能嚟緊就會被精神病啊，被關押啊，咁啊失蹤好長時間啊，甚至乎可能已經俾人處決咗啦，都未定嚇、啊。問題就係、是。 越嚟越多人咁做，你最終就係令到中共捉唔晒。跟住呢，就係好多嘅呢個人出嚟反抗。其實主要都係要感動一啲呢體制裏面嘅人嚇。喂，唔係、啊、學生咁做得，因為愛國啫喎好似八九年咁樣，如果當時嘅軍隊肯叫做即係當時冇互聯網冇翻牆啊，當時嘅軍隊呢都係受曬即係聽中共指揮。而家可能有實質唔同咧，係咪？如果將來一旦發生爆發呢啲咁嘅， 即係革命事件，咁軍隊嘅取向啊，或者體制裏面嘅人取向呢，就好好決定性。究竟佢哋會唔會企喺人民嗰邊呢？而呢個反對嚟緊嘅大制壓，又或者呢係對呢個中共有個致命嘅倒戈呢？咁樣，我哋其實希望見到嘅。好啦，不過今次亦都證明呢內地唔怕死嘅人越嚟越多，係嘛？民不畏死，奈何以死拒之？我哋覺得。 革命嘅种子已经散咗落嚟，由四通桥彭寨洲开始，吓咁啊！而家咧见到嗰啲种子周围散满晒，随时会生根发芽，星星之火可以燎原。我哋希望我哋系有份点着中共，将佢烧着。呢段时间讲住咁多先，希望大家继续支持六部曲。我哋诚意邀请经济爱好者朋友订阅 P。 大家亦都可以用免费模式支持我哋，帮我哋多啲欣赏广告。拜拜！继续节目之前，先要多谢 Surfshark VPN 支持本台。Surfshark VPN 可以保护你嘅个人资料被盗取，避免俾黑客盗用信用卡。上网可以体验冇广告、冇弹出视窗、冇追踪嘅网站。粉碎审查制度可以帮助你绕过政府嘅审查，隐藏你嘅网上记录。 可以自由访问新闻、娱乐同社交媒体，一百个国家三千二百多个伺服器，可以睇 Netflix 同 Disney Plus 唔同国家嘅节目，不限装置。订阅 Surfshark 可以一家人用，几多部手机、电脑都可以共用一个账户。仲未安装 VPN 嘅朋友，记得快啲安装 Surfshark VPN。多谢大家好，欢迎嚟到我哋黑池嘅酒店，我哋为咗香港人。 提供一個好便宜嘅居所大家啱啱嚟到英國嘅時候，其實係好難即時可以揾到屋租嘅所以我哋咧為大家提供一個廉價嘅暫住服務，大家可以用一個好低廉嘅價錢租住。我哋嘅酒店有單人房、有雙人房、有家庭房，每個月由三百磅左右起，提供一個短期嘅居所，只係收一個月按金，咁啊大家咧當然最少住一個月啦。 咁所以咧，誒價錢唔係好貴嘅啫，亦都唔需要帶好多錢先至可以嚟英國。為有啲經濟方面唔係咁松動嘅朋友提供咗便利。嗱，我哋亦都有旅遊包車服務，可以直接由唔同嘅地方接送去到黑池嘅酒店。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可以直接向我哋嘅酒店負責人聯絡。